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高爾夫御苑960尺嘅3房雙套單位喎，我哋不如四周圍望下啦。相當寬敞嘅客飯廳，空間感十足。出到嚟露台呢邊咧，我哋梗係睇下個景觀啦。睇完咁靚嘅景觀之後咧，我哋不如入去廚房去睇睇啊，嚟望下先。呢度咧就全部已經做快收納噶啦，雪櫃啊，2層嘅。咁另外就酒櫃啦、蒸煮爐啦，咁 Miele 嘅明火爐。我哋喺廚房呢邊咧都可以望到好靚嘅景觀噶喎。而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儲物間。咁亦都會有個洗手間喺度。好，入到嚟呢一間套房啦，我哋四周圍望下先。走廊呢邊，再入去後面2間房睇下，間房細房睇下先。主人房睇下先，我哋呢邊冇房啦。咁呢一個係主人嘅套間，就做咗乾濕分離，咁有浸浴，亦都有 shower 嘅。我哋望埋主人房個景觀。